啊，即係邊影咁快？好熱算咪大閪？哇！你睇下，好勁啊！就係。唔該，你現場報道一下，快啲。喂，你唔係話新聞報導員㗎嘛？你仆街嗰個係。你講到㗎。有話報新聞，你死你！我哋現在位於太平路即係21號至23號。而太平路嘅11號嗰度發生咗一個變壓器。變壓器遭雷擊發生個火災。我哋現在聽下呢度先，我哋直擊下呢度，呢個就係公安嘅110。佢喺我哋報咗案之後嘅10分鐘就趕到，好快。你就睇下火災現場先，佢先得冚冚啫。繼續。過往個車流都好驚，佢哋嗱嗱聲加快油門，嗱嗱聲咩用時速，唔係用秒速500公里就咗。及到你啊！我幫你入啊！冇㗎。我哋首先睇下盧記白先，佢好似劉翔咁樣跑咗過嚟。我哋睇翻呢度先，我哋直擊下公安隊現在點做先。佢哋好悠哉悠哉，唔係，佢哋都幾緊張下。現在有一個類似阿伯咁嘅，唔係類似領頭人物，唔係類似一個領頭羊嘅，揸住把遮過去觀察下現場。撞啫！跟住阿盧記白仔好驚，係咪？同你講啦，講完啦，冇啊！冇咗好耐咁幫我仲美化咗佢話，人哋又話保咗好耐先嚟，我美化佢話10分鐘啊！你打下幾次啊？講嚟先嘅冇嘢。幫我哋耶！唔係我係新聞報導員，影一下。報導員，玩難啊嘛！